埋隻筷子先夾到啊！就咁隻筷子走咗出嚟咧，佢攞翻嚟夾到，佢成日諗住擺正個位就夾到。拍低佢咯，佢成日諗住擺正個位就夾到。你拍低。係啦，夾啦。拍緊啦，做乜啫？過俾你咪得。你咁遠邊睇到啫？就係好近啊！我 BB，你而家學緊夾媽媽嗰陣，夾俾媽咪睇啊！而家啱啱咪影晒佢而家做緊嘅嘢，係啊！太近你邊睇到佢夾嘢整嘢？就睇下邊個影得好，咪要邊個份咯，唔簡單。夾唔夾到啊？食蛋冧冧先啦，不如係咯。我婆婆話齋普通體力先啦，係啦。再嚟個，再夾個。你知你影住有幾行㗎？你睇睇。夾啦，夾啦。咦？做乜鬼啫？眨眼無啦啦。佢睇到佢影佢咯，你得閒俾佢。走入，又裝，依媽媽影啊！夾先啦，你夾啦，夾好啲啦。咁樣啊 ，BB， 睇下媽咪夾到咯喎。喂，你睇下。哇，好叻！睇住咯喎，咁樣夾，你試下啦。係啊，佢左右嘅咩？我細個都係遺傳。嗱，揸住啊！佢走嚟影相，你知佢影佢啊？揸住啦，喂！好，抹手先，抹手先。係啊。